你好小美好啊，嘛？我哋攞咗啲手信俾你啊！我帶咗朱古力。醫生，我帶粉團啊！小儀我咧就帶咗士多啤梨味嘅牙膏。對唔住啊，我而家冇心情食嘢啊！你嫌棄我啲嘢？唔係啊，我只不過減緊肥咋。原來係咁。下星期我到嗰間幼稚園會幫我哋磅重。磅重啫嘛，有咩好擔心喎？你都唔係好肥啫。變態，你係唔會明白我哋呢啲少女嘅心事噶啦。係都唔輪到你講。就等醫生嚟幫小美你，等你成功減肥啦！你一個人食晒。等我為而家喺度煩惱緊嘅小美介紹一啲健康嘅極速減肥法啦。飲咗之後保證立即見效，呢樣就係小儀特製嘅減肥飲品啦。睇個樣就知唔方好嘢啦。等我飲俾你睇啦。你真係飲晒佢啊！我而家已經縮細咗90%啦。你而家變成咁嘅樣，根本就唔係減肥啊！你明唔明噶？係咩？健太，你想做咩？我控制唔到我自己，一諗到而家呢個係機會，就好自然。就好自然，攞起支拍啊！恢復原形啦！要喺短時間之內極速變瘦，真係好難。小美，你都唔係好肥啫嘛，使乜專登減肥喎？細路仔唔食多啲嘢嘅話，唔會快高長大噶。問題就喺呢度嘛，我身高一啲都冇變過，但係體重就比上個月重咗2公斤啊！等我介紹個好好嘅纖體方法俾你啦。我纖體 ，Come on，跟我嚟啊！哇！咩嚟㗎？歡迎光臨纖體美容公司。煩惱緊要減肥嘅人就要嚟揾我啦。我係山並纖體美容顧問，而我就係山並嘅助手小儀啦。就等我用家傳嘅纖體秘方嚟幫你哋變得更加靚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唔使啦。男人最重要嘅應該係內涵而唔係外觀啊！你係咪真係咁樣諗嘅？你哋睇下先。呢幅就係你哋經過我30分鐘纖體療程而變靚咗嘅未來預測圖。真係會變成咁樣噶？係咪真㗎？我哋真係可以變到咁？係。點解會咁樣㗎？第一個訓練場地就係地中海嘅沙池，為咗令呢個訓練得到最佳效果，你哋要喺沙池裏面進行自由搏擊。自由搏擊。我哋只係陪襯啫，小美俾心機啊！同埋你想出嚟？犀利啊！小美突然間使出佢嘅維運鎖，變態選手究竟可以支持印度到幾時咧？就埋小儀我啦，睇住小儀必殺攻擊！出招啦！係兔仔小儀嘅必殺技啊！小美啊，我哋走咯。等陣啦，我哋唔理見胎啊！係啊，估唔到原來伊莎莉同佢哋一樣，都係咁絕情。小儀必殺旋風！伊莎！小儀激光！又係小儀嘅必殺技啊！挑戰者小美選手會唔會輸咧？點解要咁對我？對唔住啊，我哋咁樣做其實只係想幫小美你減肥嘅咋，唔好嬲啦。我諗我未減到肥已經冇命喎。第2個訓練就係地獄式跑步，未完成訓練，步機係唔會停㗎。我唔得啊！
越嚟越朦啊，好朦啊！呢度係邊度嚟噶？唔通係天堂？小美，呢把聲，呢件衫，唔通你係醫生？小美你好喎，健太，咁即係小二都變埋做人咯喎！啊，呀我哋求神話想做小美嘅兄弟姊妹，佢一口就應承我哋，之後將我哋3個變咗做人啊！係真㗎？姐姐，一齊玩啦！就算變咗做人，性格一啲都冇變啊！等陣啦，冇走啊！小美，你終於都翻嚟啦。醫生，健太，你哋都冇事啊？太好啦！不過咁難得先可以變做人，乜咁快又變翻做動物噶？小美佢做乜嘢啊？唔知咧，佢實辛苦得滯產生幻覺啊。係喎，小二啦，我喺度啊，辛苦晒你哋啦。小二啊，你唔好再喺度玩啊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冇晒力啊！咁好啦，飲咗佢就會精神翻噶啦。呢杯又係咩嚟噶？係小二特製嘅纖體飲品啊！唔好過嚟啊！第3個訓練係縮小纖體療程，要喺一個微小嘅野外世界接受刺激嘅求生考驗，要一路冒險一路減肥啊！呢度係唔通係屋企嘅花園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啲幫我哋恢復原狀啊！好啦，要留埋啲衫先，要快啲先得啦。喺度啦，嗰個遙控。健太，小美，快啲撳嗰個掣啊！變翻大啦！啊，欠個剃頭啊！點啊，好唔好玩啊？唔好玩啊！小美食飯啦！係，好味啊，好味！小美啊，你今日竟然食得晒啲飯餸，真係乖啦！各位乖嘅小朋友，唔好成日話要減肥唔食嘢喎，唔係就唔可以快高長大噶啦。呢個係小美